DSE 2022年 MC 第5條題目就話有一個 unit rod 啦 PQ， 咁佢係upper end 咧 P 就綁住一條繩嘅喺個天花板，跟住連接住天花板度，跟住咧到 rod lower end 咧 Q 咧佢就喺 rest 喺個 ground 嘅，即係掂住個地下嘅。咁佢就問啦，喺邊個圖入面個 frictional force， 亦即係呢個由地板所給予嘅 rough horizontal ground 所給予嘅摩擦力咧係向右嘅，即係向呢個方向嘅。咁其實咧，我哋畫一畫 free body diagram 就其實好容易睇得到啦。咁第一個就係用呢條繩 tension 咧，就係沿住其實總體講一講啦。咁個 rod 會受到4個唔同嘅力嘅。第一個咧就係 tension 嘅，即係呢個。跟住第二個咧，佢就係佢自身嘅 weight。咁第三個力咧，其實係 normal force。咁我哋都知道呢3個force 嘅方向啦。咁其實咧，我哋就可以通過呢啲做一個 balancing 啦，或者一個 tendency 去揾呢個 frictional force 嘅方向。咁其實望翻第一幅圖啦，第一幅圖咧，佢呢條 tension X 軸同埋 Y 軸咧 ，Y 軸嘅力咧其實係可以平衡到嘅，但係 X 軸咧佢係向呢個左嘅方向有一個tendency 嘅力嘅。咁 friction 咧佢本身就係 oppose 個 tendency 嘅，所以 friction 喺呢個第一幅圖咧其實係向右嘅，所以第一個 statement 咧係第一幅圖咧係正確嘅。咁我哋睇第二幅圖咯。咁故技重施啦，我哋畫翻呢個 tension、weight 同埋呢個 normal force 啦。咁我哋見到呢種情況下咧，佢只有 y 嘅 component 嘅力，而水平方向呢個力咧係零嘅，所以咧係冇 friction 嘅。所以第二個 statement 咧係錯誤嘅，佢唔會向右。咁去翻第三個咯，第三個嘅話，我哋都係畫翻呢個 free body diagram。我哋今次咧其實就見到咧嗰個 tension 咧，唯一向 x 方向嘅 component 咧係向右嘅。咁對於一個 tendency 嚟講咧，佢其實係會 tends towards 去 oppose 呢個嘅 tendency 嘅，所以咧佢嘅 friction 咧係向翻左嘅，所以唔符合 towards the right 嘅呢個要求啦。所以第三個 statement 咧係錯誤嘅。答案咧就只有一個，就係 A for apple 啦。